大家可以place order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千祈唔好啊，你仲話係啊？Hi， 又到咗我 moments 嘅時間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做一個我每日朝頭早都會飲嘅防彈咖啡。你有冇試過呢個防彈啡啊？有，因為其實我飲過毛姐嘅防彈咖啡幾次㗎啦。係啊，你覺得真係好好飲。因為我以前有嘗試整過嘅，但係整極都整唔到好似你咁樣。係咪用嘅材料唔一樣啊？我諗係，所以要俾大家睇下。點解？令到呢杯咖啡咁精彩嘅咧，就係就係呢一個MCT powder。其實咧就好多人咧就係用MCT oil， 其實呢個咧只不過係 powder 嘅 form 嚇。MCT oil 咧就係喺椰子度提煉出嚟㗎。咁佢係一啲脂肪酸啦、中鏈三酸甘油脂，咁咧就對我哋嘅身體咧其實好好嘅，就特別係對我哋嘅大腦。係因為其實點解叫中鏈咧？所有嘅油喎，佢哋都有個 chemical formula 㗎嘛。咁有啲長啲，有啲短啲。短啲咧，我叫中鏈咧，就係 MCT oil。點解中鏈咁好？就因為人體吸收咗之後，可以盡快用到佢，我嚟做我哋嘅 energy source 能量。係，因為變咗你唔使再慢慢消化，變咗做肥膏先用，係你即刻就已經用緊佢啦，即刻就吸收，係即刻就可以消耗添。係，仲有一個係 ghee， 三樣嘢咧我都會買organic 嘅。其實 ghee係乜嘢咧？就係一啲你將牛油煮熱嘅時候撇咗嗰啲 cream 佢，就係 ghee 啦。加咗落去杯咖啡度咧係特別香滑嘅喎。其實人體咧係好需要好嘅油嘅，咁呢啲油咧係對我哋嘅腦部嘅發展係非常之好，咁 ghee 就係其中一樣啦。我想講下咧，好多時候啲女仔咪好怕食肥膏啊、油啊，但係睇下毛姐咁樣咁苗條，你就會知道其實食好嘅 fats 咧、好嘅油脂咧係唔使驚嘅。即係如果咧想話俾人哋聽，可以越食越瘦咧，好似人哋話你真係唔係啊嘛咁，係真係可以㗎。我覺得人版喺度啦，你睇下。我好想大家試下，即係我唔想講一句，其實即係我要停止，唔好再瘦啦，就係咁樣。你太瘦啦，真係好似我覺得。你話俾人聽，你而家講出嚟啦，大家即刻即係啤咗聲啊！真係。人哋話：請唔好講風涼話啊！但係其實真係可以，而家到3.3啦。就係喺我屋企裏邊咧，特別喺呢個廚房裏邊咧，係佔好重要嘅一個角色，就係糖啦。我諗大家都知啦，糖對身體有乜嘢嘅唔好處啦。坊間就梗係好多唔同嘅健康糖啦，我都唔係幾中意佢哋嘅 after taste，係咪啊？佢有一個 side effect 嘅，好多人都有咁嘅經歷嘅，我都有嘅，就係咩咧？你食咗之後咧，你會個肚成個咕咕聲。哦，係啊，同埋可能會肚屙。我肥肥啊！係啊，其實你會唔會啊？因為我之前都有段時間好癲咁樣研究好多種唔同嘅糖，都唔夠毛姐勁，佢竟然 produce 咗一個我都唔知嘅 allulose 出嚟。佢嘅質地咧，個味道咧，其實咧係同普通嘅砂糖非常之相似嘅。呢種糖咧同砂糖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我哋嘅身體唔識去吸收佢，咁變咗咧，我哋食咗佢之後咧，其實就會排翻出嚟嘅啫，喺小便啊，同埋賴屎出嚟咯。會賴咁。Hello, it's me. 好肉酸嘅，你哋真係好啱有糖尿病嘅人食嘅。同埋因為呢一個係幾乎零 calorie。係啊。不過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喺香港好難買。但我睇到有啲報道話，啲科學家開始研究可唔可以大量啲咁樣製造。係啊。咁可能遲啲就會好少少。好啦，講完咁多3個嘅好處，我哋而家越 high 我哋係啊，真係好興奮嘅，一講佢哋3個嘅好處。我哋而家嚟整咗一杯咖啡啦。係。嗱，咁咧，因為咧朝頭早嗰杯咖啡咁重要咧，我就要
大杯咁飲到佢好滿足㗎。我就要用基本上嚇係4粒嘅呢一啲 capsule 咖啡嘅呢啲。好似好奢侈啊！咁我就諗到個計仔喎，唔知大家會唔會去試下呢一個計仔去做呢一杯咖啡係點樣呢？就係嗱，擺咗個杯落嚟嘅時候呢，咁我就會將粒 capsule 擺咗落嚟啦。好啦，咁用咗一次之後呢，我就會將佢拎出嚟。然後咧，再擺翻入去做第二次。咁點解唔即刻撳水咪第二次咯？唔同㗎，因為咁樣拎翻出嚟先擺翻入去咧，出嚟嘅咖啡咧係濃啲嘅。再做多次，就用第2粒新㗎啦。然後咧，我就會擺落個 blender 度，等佢混合埋一齊。好啦，咁擺咗咖啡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擺1斤嘅 MCT powder， 1斤嘅雞，1匙羹就得㗎啦嚇。阿盧出場啦，我就會又係擺1斤嘅 tablespoon。千祈唔好覺得太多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個甜度咧係糖嘅60-70% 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去攞佢出嚟啦，然後咧就倒落去。做咩事咧？我就要倒落去，再煲翻熱佢啊！因為一定要咖啡要熱啦啦先好飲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個杯咧，喺等緊佢滾之前咧，我就要將佢擺落去焗爐度咧，興熱佢。咁咧其實咧係只要100度就得㗎啦。攞個杯出嚟，已經係 good enough。等，咁咧就，哇！淨係聽到啲聲，你話朝頭早係咪已經係非常之期待呢個早餐㗎啦？哇！大家睇下有煙嘅仲。過嚟2個禮拜前，毛姐俾咗1/4，我哋食咗2個禮拜。點解啊？要慢慢唔捨得食啊！哦，唔使，以後你中意食，你嚟我屋企食咪得咯。我整俾你又得，你話俾我聽。大家可以place order。我唔係啊，千祈唔好啊！你仲話係啊？我仲諗住幫你整個點啊！呢度有少少計仔嘅。如果你切個包嗰陣時，因為特別係而家我哋啱新鮮焗起啦，咁佢黐住嘅喎，咁你好難切啊。咁可以點啊？其實嗰把刀咧可以即刻拎去洗一洗。哦。嗱，洗完之後咧，你抹翻乾佢。係。嗱，你睇下，佢又切得好靚㗎啦，就唔會黐住㗎啦。咁我想介紹俾大家咩咧？就係我每朝早咧，就係一片呢個咁精彩嘅燒刀。大家睇下呢片燒刀係咪精彩啊？唔好流口水落去啊嚇！嗱，就係我個早餐啦。咁如果有時即係貪心啲咧，可以食2塊嘅。咁但係其實1塊我都已經好夠。咁啊當然咧係要搽滿牛油嘅麵包啦，一杯防彈咖啡，2隻煎蛋。煎蛋要燶邊嘅。呢個早餐真係可以滿足我一整日都唔肚餓，同埋嗰種感覺係好滿足㗎。咦？你冇份啊？唔得，我俾你食先啦。我已經食咗。唔好扮嘢啦，食咗又咖啡飲咗。
但係我想講話好好，因為呢度好好嘅 protein 啦，好好嘅蛋白質啦，係好好嘅油分啦，益生菌啦，係。少少 carbs 係需要嘅。咁同埋sourdough咧，某程度上啦嚇，糖尿病人食都可以嘅喎，因為佢經過長時間嘅發酵啊，咁咧就基本上咧剩翻落嚟嘅 starch 即係澱粉質咧係比較少啲，因為佢已經break down 咗好多 starch 嘅，就唔會刺激佢哋嘅升糖指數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已經係好嚴重嘅糖尿病人啦嚇，咁你都要問下醫生應唔應該嘅。sourdough嘅好處真係實在太多，唔單止好處多，同埋好味啊！即係好味好多。係每一個整包嘅人嘅心思嘅心血去整一個包俾佢身邊嘅人食咧，都一樣好味嘅。係愛啊！好啦，我哋可以食呢個蛋啦。如果你想繼續睇嘅話咧，就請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Mo Moments。A little